Hello，各位同學，大家好。嗱，咁咧，其實今晚咧個天氣已經開始咧氣溫下降噶啦。咁聽聞聽日咧個氣溫咧係會更加跌到去20度啦。咁兼且咧佢好似話會落雨之後咧個體感咧嘅感覺咧會係去到17度。咁大家留意翻，因為咧每當天氣個溫度咧下降1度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皮膚嘅皮脂腺嘅分泌咧都會下降5至10%。咁即係代表咧其實開始轉季啦。咁你會突然間聽日咧會發覺皮膚好似開始掹掹緊啦，咁亦都當油咧少嘅時候啦，面部嘅皮脂少嘅時候咧，我哋嘅皮膚嘅水分咧好容易流失，亦都咧皮膚可能會覺得有少少掹嘅。咁所以喺呢幾日嘅日子咧，記得大家咧要調節你用嘅份量，用多少少 cream， 用多少少我哋油性嘅 serum 喺最尾個 step， 負責去鎖住個水分之餘啦，新嘅 Miracle Serum 2.0 咧，亦都會再多啲咧一啲抗氧嘅物質啦，去幫你哋咧去拉提個皮膚嘅，得唔得？咁咧留意翻我哋咧嘅6週年嘅優惠咧做到最後一擊噶啦。咁今個禮拜咧，我哋係觀音開庫咁樣啦，俾你哋咧去買呢一個嘅花水啦，買呢一個嘅洗面嘅用品啦，同埋呢一個嘅面霜啦，甚至係油狀嘅精華同埋所有嘅面膜咧，全部一律都只要你輸入 EK85 咧，都會享有85折嘅優惠嘅。咁如果你哋消費咧滿1200蚊嘅時候咧，個系統亦都會自動咧俾一封28蚊利是大家嘅吓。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。咁其實咧計埋所有呢啲優惠，如果你仲有 $可以扣100蚊嘅話咧，其實咧折實咧係等於77折嘅吓。咁今次咧真係最後一個機會，做到今個做埋呢一 round， 我哋就冇噶啦吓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快啲入手啊吓。咁另外都再提你哋一次啊吓，當天氣開始咁乾咧，其實除咗頭先話用多啲 cream 同埋用油啦，之前可以咧不妨做一做撒哈拉面膜，即係我哋嗰個 gel 嘅 mask， 去咧監察一下皮膚係咪真係你用嘅份量夠啦，同埋即刻幫皮膚補一補水嘅，得唔得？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